多謝主席，尊敬嘅行政長官閣下。澳門嘅投資基金法第11/2025號法律係一個取代1999年舊法律嘅重大嘅改革，旨在係透過引入更加清晰、更加有保障嘅法律環境，推動澳門去發展現代金融業。呢個法律亦都會喺2026年嘅1月1號正式生效。佢嘅核心目標係將我哋澳門打造成為具吸引力嘅投資基金中心，透過同國際嘅標準接軌，加強投資者嘅保護，消除設立嘅障礙，去吸引海外投資者，以及建立穩健嘅基金市場。就即將實施嘅投資基金法，我想請問行政長官閣下，除咗投資基金法入邊提及嘅引入基金遷冊制度，允許外地基金將主營業務遷冊到澳門，喺投資基金法嘅實施初期，有咩計劃去吸引外地嘅資金同埋管理嘅經驗進入本地嘅市場？且被引入嘅基金實體能否同我哋特區政府準備設立嘅各項引導基金形成錯位競爭、聯動合作，以達至資源更高效嘅利用？多謝長官。多謝何議員提出嘅問題。今年呢，其實我都講咗啦，係有兩個法律，一個係基金法、投資基金法，一個係民航活動嘅法嘅修改，對我哋澳門將來嘅發展應該係有比較深遠啲嘅影響。記得99年之前呢，應該回歸之前有一個叫做離岸金融法嘅，後尾取消咗、撤銷咗。零幾年嗰陣時候，係咪葉議員係嘛？印象中係零幾年，後尾就撤銷咗。離岸金融機構法咧係當時澳葡政府回歸之前幾年做嘅，好似唔係好耐。所以今日投資基金法呢係新修訂嘅基金法，出年1月1號開始生效呢。佢主要係呢希望通過你嘅法律呢係因應澳門嘅狀況，為基金公司主要私營嘅私募基金公司嘅設立啊、營運啊、監管呢，提供一個清晰嘅制度同埋監管制度嚟同世界接軌。呢個政府呢，而家呢就係大司長方面都有規劃呢，就希望呢就係全面部署去推廣，包括係葡西語系國家、內地都係確保呢業界呢推廣係一個向外一個向內，我哋自己內地內部嘅業界能夠發揮嗰個積極性呢，了解呢個基金，然後呢行出去。亦協助咧一齊咧同政府一齊向外推廣，所以第一個部署咧就係推廣業界推廣向外推廣。第二個咧係推出一啲針對性嘅稅務優惠，精準吸納啲優質嘅基金嚟落戶口。呢方面咧係大司長佢有規劃，好似預算案裏邊都有㗎啦，基金落戶裏邊有稅務安排。第三個咧係環球合作嘅私募基金管理人呢，會簡化佢哋嘅牌照程序安排呢，鼓勵佢哋快啲嚟澳門落戶。好似環球有啲基金嘅，我記得有個叫做伊芬達，係咪喺度啊？話最大嘅呢個基金，呢個規模好大，即係其中一個啫。同埋有冇其他呢？希望佢哋呢簡化，叫佢跨境咁樣吸引佢哋。利用我哋嗰個喺境外澳門嗰個平台呢，係設立一啲基金公司，有啲呢方面呢，政府呢，你見話睇到嗰個產業基金個方向係唔同嘅，私募基金同我哋政府產業基金係目標同埋呢針對嘅嗰個投資嘅對象管理係唔同。我琴日已經講咗，我哋嘅產業基金咧係政府同埋社會一齊咧，係主要係針對咧係經濟適度多元化，係同我哋推進澳門經濟適度多元嘅項目同埋投資標的去做。私募基金唔同，政府基金唔一定。你我去過咁多睇過啦，你包括我哋國家嘅產業大基金1期2期，佢一開始佢唔一定係絕對盈利為目標噶嘛，佢因應我哋產業多元去鼓勵推進，當然你都係要按步驟翻去做啦。私募基金唔同，佢定位唔同，所以呢，你正話提出嘅問題呢，係我覺得係大家將來呢
睇呢啲基金。當然，如果我哋有啲好嘅項目，私募基金話佢投資一部分，我哋歡迎大家一齊做。其實產業基金有個方向呢，我哋都研究緊。因為而家我哋規範緊嘛，而家成個同產業園啦、科技研發園一齊配到一個制度啊嘛，睇下將來會點樣去一齊聯動起上嚟。社會資本如果揾到啲我哋希望國家能夠支持，或者係呢，我哋主動行出去，喺內地有啲優質嘅企業嚟嘅時候，或者係科技前端嘅企業，咁佢哋自己都會投資噶嘛。咁我哋產業基金可以鼓勵佢喎。如果你私募基金都肯入嚟，我哋歡迎㗎，咪大家一齊做咯。係呢方面，但係基金同呢啲係項目投資裏邊，將來可以考慮。呢方面應該你比我識，仲加熟好多係咪？因為佢可以㗎，你唔可以佢自己嗰個項目企業自己本身項目自己本身佢都可以揾你㗎，係嘛？如果係可行嘅話，佢一樣可以肯你㗎。所以呢，係成個我哋嘅定位，我哋產業基金嘅作為多元化產業嘅一個推手同埋工具，同私營投資基金唔排斥，大家共同喺澳門裏邊發展，可以相互項目上佢可以投資，相互一齊做，呢個我覺得係應該冇問題。將來好啊，主要係咁，現階段咧主要係響推廣稅務優惠，去一齊去推廣呢個基金法，等佢落實執行。唔該你。